Hello，呢度係 Ming's Beauty Room，我係 Ming's Editor Sherry，我係 Ming's Editor Eli。我係化妝師 Cheryl。咁 Cheryl 咧平時咧都會為啲影視作品同埋雜誌去做化妝師嘅。今集 Beauty Room 我哋邀請咗佢嚟做我哋嘅 instructor。咁一陣間我哋會請 Cheryl 先幫我哋示範點樣去遮黑眼圈，我同 Sherry 仔隔離學，然之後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喺冇 tips 嘅情況之下化翻出一模一樣嘢。最尾就請 Cheryl 幫我哋 comment 啦。咁遮黑眼圈嘅步驟咧都係有3個嘅。首先就係搽 eye cream 啦，然後我哋就遮瑕，然後就定妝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好，第一個步驟咧就係我哋要搽 eye cream 嘅，要滋潤個眼底，咁我哋咧先可以上到遮瑕膏同埋唔會棘咯。我撩少少出嚟，我都係用第4隻手指啦。OK。咁其實咧就係印開佢兩邊啦，我多數會咁樣推開。因為其實我黑眼圈好勁，同埋我係好勁眼紋啦，咁所以我用嘅 product 都比較潤啲。咁可能如果有啲人即係眼尾個紋勁啲咧，咁我哋可以打圈咁樣捽嘅。但係我嘅主要嘅紋咧就喺呢一個位，所以我就係主要喺呢度捽多2下。好，咁我哋咧搽完 eye cream 啦喎，咁其實見到黑眼圈啦，佢有好多唔同嘅色素嘅，唔係淨係啡色咁樣，佢有少少紅紅地、紫紫地咁樣，所以咧我哋係要用 corrector 嘅。咁 corrector 係啲乜嘢咧？其實就可以參考下，就係呢啲啦，橙橙地色、粉粉地色咁樣嘅。咁我哋主要遮黑眼圈咧，其實最重要就係用橙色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，我就會先攞啲橙色。喺呢個位有紅色啦，同埋紫色嗰啲位搽咗先。我咧係好輕力嘅啫，好輕力咁樣推同埋印實佢，千祈唔好暴力喎，如果唔係就會啲眼紋越嚟越多，同埋就會搽甩晒粉底啊各樣嘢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咧亦都唔好遮得太高喎，即係呢個位咧，呢一個位其實係臥蠶位嚟嘅，我哋就唔好搽埋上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睇落咧冇晒啲輪廓㗎啦。咁我哋輕輕搽一陣橙色啦，呢邊又係。咁我哋咧其實嗱咁樣印完啦，都會見到係有一笪笪咁樣嘅嘛而家。咁我哋咧呢個情況下咧，我哋繼續拎翻一個三角面，我哋咧咁樣印翻開個邊邊位。我哋用完橙色啦，咁其實你會見到我呢度仲係有一個溝咁樣嘅位啦，呢度。咁我會再補少少蝦粉紅色咁樣嘅，就係呢個色，少少喺呢一個位。一定要用咗 corrector 先用 concealer 嘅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哋點樣遮咧都睇落好似有陣黑氣喺度咁。咁但係都係記住啦，我哋每搽一浸啦，我哋都要攞個 pop pop 嚟印翻鬆個邊嘅，同埋印翻實佢。咁其實而家睇落都叫做少咗嘅，而家就用翻我哋啱我哋膚色嘅 concealer 啦。咁咧，我其實有時咧都會咁樣耷低下望下自己個黑眼圈仲喺唔喺度嘅，咁樣 check 一 check， 係啦。咁咧而家望到啦呢啲位。頭先搽個橙色嘅位咧，咁我哋再冚翻一浸同我哋膚色接近嘅遮瑕膏。咁尤其是係呢個淚溝嘅位啦，即係呢一度。咁我耷低頭就會見到㗎啦。咁就呢度可能加多少少。呢度都係唔好印得咁上。係啦，留翻個臥蠶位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搽完啦，咁我哋都係要用翻呢個三角面。印翻開佢同埋印翻薄佢嘅。我哋而家咧就遮完個黑眼圈啦，咁下一步就係要定妝啦。咁我就會用碎粉啦，咁樣，然後拎支掃，我哋多少少都唔緊要嘅。然後咧就喺眼下低頭先搽咗遮瑕膏嘅位置，我哋輕輕係印上去嘅。印上去。如果我哋唔定妝咧，其實個眼底咧都好易會有發生棘粉嘅情況，因為佢哋會攝咗入眼紋度。咁我哋就要用碎粉咧去定翻實佢哋，定翻實啲遮瑕膏，咁就冇咁易走位咯。
好，咁即係黑眼圈就完成啦。咁就到你哋咯喎，準備好未先？準備好啦。咁我記得第一個步驟就係 eye cream 先啦。可以拖下。眼尾。係啦。呢個 corrector， 我記得我先就攞咗呢個橙色先。唔知咧就唔好搽咁上嘅。係啦，唔使咁大力篤佢嘅。而家太橙都係一件好正常嘅事。係啊，正常㗎。呢個 corrector concealer 呢一支。好，之後咧就用 corrector 去補翻個眼底嘅膚色。漏咗個 step 啊！係咩？我唔會提你，你自己諗下。冇可能冇啊！真係漏咗一樣嘢。咦，係喎！我記得啦，多謝你嘅提醒。Ellie 今次叻喎。係咪醒咗我已經？咁呢個 concealer 係咪都係因應翻自己嘅膚色揀翻？冇錯冇錯。但係我係好中意呢隻concealer 嘅，因為佢係好潤咯，同埋遮瑕度都好夠。好。我記得啦，今次。緊張啊！你咁樣搞到我。唔使緊張。老師啱話多啲都唔驚。作為一個貪心嘅學員，我多啲先。Cherry OK。我都 OK 啦。我就覺得你可以喺咧淚溝位置咧，再加多少少蝦粉色都 OK，跟住再上翻個膚色咧，就會遮得更加好。Ellie 就都做得幾好，冇乜其他 comment 啊。其實今次咧都係我第一次可以完全遮晒黑眼圈，因為我唔知黑眼圈大件，因為我太懶咧，我成日都淨係用一支，跟住就諗住可以遮得晒全部，其實永遠都遮唔晒。跟住因為遮唔晒，跟住係咁疊加咧，最尾眼底超乾咯，所以我就諗原來眼霜啦，同埋用其他顏色去校正嗰個膚色係好緊要噶咯。我都覺得，同埋眼霜都係之前冇諗過要用嘅產品，即係用完眼霜之後咧，你光紋本身就淡咗咧，就會容易啲上咯。好，我哋第一個 step 咧就係要搽 eye cream 啦，因為搽 eye cream 咧，我哋之後上遮瑕膏咧先可以上得貼服，亦都少啲眼紋嘅。咁之後咧就會用橙色嘅 corrector 先遮咗啲黑眼圈嘅部分，然後咧就會加少少蝦粉色嘅 corrector 喺個淚溝嘅位置。咁然後最後咧就係搽呢個膚色啱自己膚色嘅 concealer， 之後就定妝咁就可以㗎啦。咁希望成日捱夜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喺 Cheryl 啲堂咧學到點樣可以將個黑眼圈遮得好好啦。咁我哋下堂咧都會教其他嘅 beauty tips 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拜。